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咧我哋呢個嘅預約系統。預約系統咧，我哋就要碌低少少左邊，咁佢有一個叫 Amelia。Amelia 係咩咧？其實係一個預約系統嚟嘅。咁其實就包含咗你本身要預約一啲嘅服務啦，或者你預約唔同嘅時間日子嘅。咁你就可以見到而家雖然係未有資料啦，咁但係啱啱我就做一個 testing 啦，就會有個 upcoming 嘅 appointment 啦，就見到有我個名。咁就啱啱我 register 咗一個 service，但係啱啱我就可以撳翻一個 cancel 掣，咁我就 cancel 翻自己嗰個就可能對翻唔同嘅客人啦，可能今次未能提供服務嘅，咁我哋可以做翻個 rejected 或者 cancel。當然啦，我哋可以 approve 啦。咁 approve 嗰陣咧，咁其實我哋嘅客人咧就會收翻一個電郵咧，就話 approve 翻呢個嘅今次嘅服務咧係根據翻為 approve 翻，就可以等客人嚟翻啦。咁我哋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翻呢啲所有嘅資料啦。咁第二咧，咁點樣可以修改自己嘅 service 啦？咁我哋就可以睇翻 Amelia 呢一邊嘅左邊，之後撳翻 services。services 咧入邊咧就可以睇翻之前我要有唔同嘅 service，咁你其實之前加咗唔同嘅 service 落去㗎啦。咁例如今次啦，我想改翻王牌推介嘅 service 啦，咁我係點樣咧？撳翻去王牌推介呢個位，咁呢度就係你之前 set up 嘅 service 啦。咁例如我而家我要加翻一個 service，我要加一個叫做testing 二嘅 service。咁 testing 二嘅 service 咧，咁我哋就要睇翻啦。咁其實我哋可以揀翻，原來今次呢個嘅療程咧，我哋要做2個鐘嘅。咁價錢咧就係呢個嘅1800蚊，1800蚊。咁我哋撳翻個 save 掣先，撳翻個 save 掣。咁等一等啦，咁其實佢就會加翻呢個嘅 new service 落去嘅，要稍等啊。哦，因為咧呢個位咧就特別啲，你要加翻個你係屬於邊一個部分？咁啱啱我哋加咗個 service 啦，咁你記得要揀翻呢個，否則咧好似啱啱咁我 save 唔到嘅。咁我哋要加翻，我而今次係王牌推介，咁咧佢就會自己撈啦，撈，就會加翻落王牌推介入邊。咁喺撈完之後咧，你見唔見到啱啱咧我嘅 testing two 咧就喺度，佢 ID 係64嘅。咁例如啦，如果我想嗰件 product 咧，我個 appointment 咧前啲咧，我係拉前啲，拉完前啲咁點咧？我哋喺翻個網頁啦，例如我撳翻王牌推介啦，咁其實佢件 product 咧撈完咧，其實就去咗第一個畫面嗰度嘅。咁我哋可能撳翻 view more 啦，咁我哋見到有王牌推介啦，2個 hour 啦，咁我哋可以校翻我要 book 翻9號嘅，咁呢個嘅10點半至12點半，我撳翻 continue。咁例如我要入翻我個人嘅資料啦，confirm 翻啦，咁入翻去，其實佢就話我個 booking 係 complete 咗嘅。咁咧，我哋去翻呢個嘅版面啦，就去翻啱啱嘅 dashboard 嗰度，dashboard 嗰度，咁咧我哋就可以睇翻啱啱嘅資料，就會多咗一個 appointment 嘅。咁個 appointment 咧就係 Dream Beauty appointment 啦，就 testing two 啦。咁啱啱都話其實係 approve 咗嘅。咁如果你唔得咧，咁你就 reject 翻去或者 cancel 翻佢。咁另一個位咧，我哋都可以睇翻咧，就係一個嘅 calendar 啦，calendar。咁點解我哋要睇翻 calendar 咧？咁我哋可以睇翻客人同我哋 appointment 咗邊啲 time slot 係我哋有嘅。例如，原來今日星期五咧，我哋有2個療程要做嘅。咁佢book 咗啦，咁我哋就知道原來9點鐘有一個客人要做翻呢個嘅護理服務，10點半咧就另一個客人要做另一個服務嘅。咁我哋亦都可以睇翻呢個 appointment 嘅部分啦，喺左手邊撳翻 appointment 呢個掣。appointment 咧其實你都可以睇翻啦，啱啱嘅 appointment 喺呢度啦。咁我哋都可以做翻一個修改，或者做翻個 approve 或者 reject 嘅。咁我哋就 reject 翻因為我哋嘅時間
例如今次做唔到今次嘅服務啦，咁我哋就可以 cancel 翻呢個嘅。咁客人就會收翻一個 Gmail 嘅信息啦，就話俾佢聽，哦，今次其實係取消咗今次嘅療程嘅。